睇下你個 subject 先。呢個就係我啦。嗯。係啦，Boyle。咁我嘅一開頭咧就會睇到不同角度看世界，呢個就係我嘅 slogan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我呢個咧係一個個人網站嘅分享嚟嘅，一個唔同嘅角度去睇呢個世界，一個工程師嘅世界觀啦，一同形狀。我哋而家咧就走入去睇下咯喎。好。突然間聲咁就上咗入去啦，你睇下。嗱，首先咧一入到去咧，就見到一張爛形嘅紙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嘅叫做底圖。咁其實咧呢個底圖裏邊咧，一個世界觀啊嘛，世界觀咧我哋就會喺地圖上邊，其實聰明嘅人都會睇到㗎。後邊係有個地圖嘅，其實呢個地圖咧就係我都唔知係邊，不過唔緊要。咁因為呢個地圖後邊咧，就係呢度咧就有個好長嘅橋，呢條好長嘅橋其實唔關我哋事，喺美國嘅好遠嘅地方，呢條咧就係呢個金門橋嚟嘅，係啊。咁其實好簡單啦，我個設計就係，跟住一落到去咧就會，其實咧呢度咧就係一啲自己嘅分享嚟嘅。咁咧去到咧就唔好意思睇到一個我嘅樣啦，大咗個圖嘅。咁其實喺呢度咧，我過去諗下咧世界觀，其實咧我就抽翻一個相啦。呢個咧就係一個，其實咧喺個窿窿可以睇到我自己，係啦，有一個唔同嘅角度。其實後邊呢個咧就係一個落碼頭球場，就唔係漁人碼頭嗰邊。OK。嗰個，咁其實我自己喺裏邊啦，去到世界唔同嘅地方，喺澳門又有呢個羅馬鬥獸場，喺歐洲嗰邊亦都有啦。咁即係唔同角度都可以望到呢個世界啦。咁我喺當年嘅時候咧，自己咧都係一個運動員嚟嘅，雖然而家嘅身形係咁樣。咁我都曾經跑過馬拉松。咁其實咧喺裏邊咧都睇到想去用翻啲自己嘅睇法，去介紹翻係啦，即係用一個唔同嘅角度去睇翻呢個世界啦。從而就希望揾到啲知己啊，揾到啲朋友啊，大家志同道合者可以大家互相分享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即係你嘅 project 就係希望人哋入你嘅網站上面，係啦，呢個就係 call to action 啊，就係我嘅個人網站分享。碌到落最底睇下，佢應該點埋底。OK，就係咁。就有版權嘅，係啊。OK。我哋會根據呢個版權法去控告，如果你攞咗我圖片。OK。係啦。碌翻上去睇下。好。OK，同學有冇啲乜嘢意見啊？有咩意見啊？俾啲意見。除咗個大頭之外。俾啲意見幫下同學。有啲意見大頭嘅。講唔知係條橋喺度咯。係。哦。唔知一條橋咯。聰明嘅人睇到。觀眾。係，其實我自己都睇唔到嘅，初時。係啦。字有啲難睇嘅，其實。係啊。同埋點解你話喺個窿度睇羅馬鬥獸場，下邊又唔喺個窿度睇翻你馬拉松？哎呀，都走開咗㗎嘛！講得好，唔同嘅窿上面咧，即係有窿去睇嘢啦。我哋都唔係下下用窿睇，跑緊步嗰陣時就可以睇嘢啦，係啊，瞓緊覺就可以睇嘢，係。所以唔同嘅角度咯，就係真係下下用窿，咁唔係唔同嘅角度啊嘛，咁一同嘅角度啊嘛，係啦。OK，但係要聽下呢啲advice啊，有啲牽強啊，有少少。OK。明白。有冇補充啊？有冇其他同學有咩想講添？我都覺得啲字細咗啲嘅，係咪？你碌上多少少睇下個頭。個頭如果而家係咁咧，可能會 miss 咗左上角所有嘅位置啦。因為啲字係啊，而且條金門橋又太過睇唔出佢係金門橋啊。如果揀呢張相，雖然個整體佈局係幾靚。因為佢即係中間劏開咗嗰個畫面，即係整體嘅感覺都幾好嘅，幾統一嘅，幾 consistent 嘅。但係感覺就未睇到工程師嗰樣嘢咯，係啊，因為你用工程師自居嘅時候，我希望我入你個 blog 係睇到，可能你介紹好多其他唔同建築啊，或者喺係嘛，係啦，或者
或者係即係我希望有得着咯，唔係淨係睇你咯。如果係睇你就唔需要係工程師嘅版面啦。好啦，再可以改好啲添嘅。好，多謝你。多謝。